我啱識佢嗰陣同我講，佢話做官人最難嘅就係遇到一個好客人。而家撞到我，最有一個新客人佢都唔做。舅舅哪能可以不去啊？我媽有講的。侬媽哪能敢講侬啊？阿拉迭個辰光來堂子裡，大家不過做個官人。來做官人的辰光，就算侬有啥本事會得爭氣，也是有限的。我每一次嚟，你冇一次係開開心心嘅。你知唔知我見到你唔開心，我心裡面幾難過？如果你唔要我，除咗死，我冇路可走。